嗨，我系新仔。我嘅第一只玩具 figure 咧，当然系 Batman 啦。咁喺1940年嘅3月咧，Batman 嘅漫画就面世啦。咁所以我嘅第一条片咧，就想同大家玩下唔同年代嘅 Batman figure。新仔咧会喺度咧，同大家咧开箱一啲新嘅玩具啦。同埋一啲 payset 啦，咁樣，咁亦都要諗一啲比較經濟啲嘅方法咧，去製造一啲 payset 同埋場景嘅。咁而好多大朋友咧，同新仔一樣咧，中意儲呢啲舊嘅 figure。咁我都會攞翻啲舊嘅 figure 出嚟咧，同大家玩下，揾翻一啲當其時嘅回憶。Batman 嘅 figure 咧，咁多年咧，好多間廠都出過噶啦。咁畫面上見到咧，呢一隻咧就係 Mego 喺1979年出嘅4吋 figure，而前面呢一隻咧就係 Fungo 喺2017年所出嘅4吋 figure。咁對於蝙蝠俠迷嚟講咧，好多都會收藏埋蝙蝠車同埋羅賓嘅 figure 嘅。1979年 Mego 咧出咗一系列嘅 DC Superhero figure。咁呢一個系列嘅 figure 咧，可以話定立咗4吋嘅標準，咁佢個比例做得相當好嘅。咁而呢個 Batman 同埋羅賓嘅 figure 咧，就係根據當其時嘅漫畫設定嚟上色同埋造型。去到2017年咧，Fungo 所出嘅 Batman figure 咧，係根據咧1966年嘅電視劇集咧個造型嚟設計嘅。咁佢嘅效果咧已經加咗可動性落去啦，咁所以啲手腳咧就可以屈曲嘅，咁可以擺 pose。咁所以喺嗰個上色啊同埋做工上面咧，咁當然係已經進步咗好多。We acted out a charade to trap you. Hahaha. 咁当年 Mego 出嘅 figure 咧，基本上系定立咗4吋嘅呢个标准。咁所以对比起 Funko 出嘅4吋 figure 咧。其實 Funko 嗰個咧就矮咗少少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只羅賓。咁當年做嗰只羅賓 figure 咧，其實咧佢跟漫畫版嘅造型咧，其實係做得相當唔錯嘅。咁所以反而對比翻 Funko 出嘅呢個羅賓咧，呢一隻羅賓咧反而做得太細只啦。咁兩架蝙蝠車嘅玩具咧，其實咧都係比較適合收藏嘅啫。咁舊嗰架嚟講咧，可玩度當然唔高啦。咁佢係一個參考當其時嘅漫畫版嘅造型嘅。咁而 Funko 嗰架咧，就係參考1966年嘅電視版嘅造型嘅。我哋睇一睇啲蝙蝠車，呢一架咧係1976年。Made in Hong Kong 嘅，咁當然嗰個年代咧，呢啲蝙蝠車嘅可玩度就唔係太高嘅。Funko 呢個蝙蝠車咧，因為呢幾年先至生產出嚟啦，咁所以做工咧就細緻好多啦。咁所以可以睇到車廂內籠嗰啲控制杆咧係做得比較好一啲。咁但係咧喺玩具車嚟講咧，其實呢一架蝙蝠車咧。我哋其實都有期望咧，佢係話可以好似 die cast 咁咧，開到個車頭冚啦，或者係開到門啊咁。咁但係好可惜咧，呢架咧並冇做到呢啲效果。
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同埋俾個 like 啊！我係新仔。